咁我哋係繪製之前咧，我哋稍微將個圖咧改正面少少先。我呢個用咧 AD、CAD 啊，同埋咧其實你哋都一樣嘅。咁我哋可以去除多餘嘅唔要嘅地方啊，然後咧將佢排翻好大概咁樣啊然後將佢裁剪出嚟啊，大概呢個位置啦，剪出嚟大概咁樣啦。咁呢一步我嚟做啦，咁等陣咧就大家一齊用就得啦。跟住咧做咗之後咧，就將佢先應該差唔多係嘛？係，好，同意完成嚇，咁呢個就係我哋同意啊，呢個就係正面啊，正面圖，好然後咧我就係要多張側面圖，側面圖就係呢一張同樣可以同樣咧就唔使刪嘅。呢張好木然後咧我哋側面圖咧，我哋都將佢截圖截出嚟，係大概咁樣然後咧就轉少少方位，令到我哋做嘅過程當中咧會做得更加更加順暢少少嚇，應該係咁樣啊。應該咁樣啊。咁等陣咧，我哋就做一個咁樣嘅參考啦。同意，好。好啦，喺呢兩個過程當中咧，咁我哋開一開新嘅一個連件你可以開打開呢個連件開我哋之前K230嘅呢一個連件。好，呢個就係我哋而家基礎嘅要用佢嚟設計嘅一個模板啦。係，咁我哋已經準備好啦。咁我咧喺呢度咧，我哋新建一個裝配體咁呢個同意。新建一個裝配體出嚟然後咧將個裝配體咧，將個 K230咧就放落去因為你直接放落去咧，咁就咁就係對射中心啦。但係咧，我哋其實咧要少少希望咧，佢唔係呢個，即係佢唔係原點對齊呢個中心嘅。我哋係希望咧，佢係即係以一個即係呢個中心，即係呢個板嘅中心去對齊嘅。咁好處在於咧，板嘅中心我哋嚟緊去做三個設計嘅時候咧，就比較方便啲。揾咩事？好，知道。我自己好啦，咁我哋第一個重要嘅事咧，就係將呢個呢個係原本嘅前視基準面咁我哋將佢咧就變成一個可以浮動。要係中心線嘅中心重去重合嘅。係浮動，你先浮動先，因為呢個面咧，呢個面咧係我幫佢建立嘅一個中心對稱面同埋咧我哋都可以打開呢度打開呢個文檔因為我建立咗一個喺即係我哋正面對到嘅左右嘅對稱面，咁我哋就建立一個上下對稱面。上下對稱面咧，你可以點呢一個邊同呢一個邊，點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喺上面特徵嗰度呢度新增加一個對稱面呢度新增加對稱面。你係左邊，咁我放喺左邊啦，係。拉咗係拉，我拉翻去左邊啦，係拉翻去左邊就喺呢一度呢個建立呢個面，係
真係啊，咁樣就可以建立咗一個面出嚟。同埋呢個面咧，我哋叫上下對稱面啦。上下對稱面係咁呢個上下對稱面咧，我哋可以放喺呢個地板下面因為我上呢個你有冇見到我之前放咗個左右對稱面？呢個左右對稱面，改個名啊，左右對稱面，左右對稱面然後將呢兩個對稱面咧，又方便啲，我將佢拉出嚟好啲咁樣。睇下先，我直接將佢拉出嚟啦。我將佢放喺邊啊？我放喺地板度。係放喺地板度。佢而家唔俾我拉出去嘅原因係因為我先做咗個地板，再做呢一個嘅。或者我將呢個地板呢個刪除咗先啊。我直接將呢個，我直接就將呢個改個名啊，呢個叫地板咁就 OK 啦。同埋呢個係左對稱面，呢個係右對稱面啊。同埋你自己了解都得嘅。然後咧，我哋喺呢邊裝配體嘅時候咧，我哋保存一下裝配體先。裝配體咧，我哋保存一下叫外殼設計啦。8230整體啦，我哋叫整體啊。咁一般裝配啲整體咧，我哋填一個名咧叫我哋叫01啦，外殼整體啦，好咁樣我哋就建立咗一個裝配體啦。好，然後咧，我哋將呢個裝配體嘅呢一個位置稍微移動一下，佢嘅呢一個左右嘅面咧，應該同我哋右視呢一個相重合嘅，係嘛？移到中間，然後咧佢嘅一個上下對稱面咧，應該同我哋嘅上視重合，係啊。跟住咧，跟住前視咧，應該就同我哋前視重合。OK， 咁樣咧，呢個成個板咧就放咗喺我想放嘅位置啦。放完之後咧，我哋可以將呢兩個對稱面咧，將佢隱藏。咁我就係左右係同右機準備。你睇一睇邊個位置？係呢個重合係。咁佢嘅原生點咧，基本上就係我哋嘅一個我哋嘅本身嘅原點嗰度啦，就方便我哋後續嘅去安裝去裝呢一個，即係去設計佢嘅外殼啦。係。跟住咧，下一步咧，咁我哋喺正面呢一度咁我哋建一個草圖啦，建一個草圖，同埋呢個草圖正面建一個草圖。或者我哋先咁樣，我哋先新建一個先。我哋先建一個零件啊。我哋呢度呢個位置新建一個零件。係。我做咗啦已經。係。咁呢個零件係虛擬零件嚟嘅，佢保存喺呢個入邊嘅。咁我哋呢個零件咧，我哋叫規劃啦。外殼規劃。個名咧係可以改嘅，唔緊要。外殼規劃先。好，然後咧，我哋外殼規劃入邊咧，我哋編輯呢個外殼規劃。編輯，即係編輯呢個啱啱我哋新建呢個嘅外殼規劃嘅呢一個。然後就咁樣。係。係，然後咧係呢個外殼規劃入面咧，我哋就可以建立一啲我哋想建立嘅元件啦。我哋係咁樣睇到嚟先。好留意翻，而家我哋係入係而家我哋係唔係你要先編輯呢個先，編輯個零件先。而家我哋編輯緊呢個零件，編輯個零件好啦，零件規劃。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插入，然後咧我哋將啱啱嗰個圖片咧插入嚟。應該係工具。草圖工具。然後咧下面係一個草圖圖片，冇草圖圖片原因係因為我冇去做建立一個草圖，
我先建一個草圖先，建立草圖咗之後咧，咁就可以喺草圖工具入邊揾到插入草圖嘅圖片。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揾翻啱啱我哋即係掃過嗰張圖片我哋砌下嚟呢個記得留意翻，我哋係插入一個正面嘅圖片啦。正面圖片咧，當然啦，圖片比較大啦，咁我哋睇睇。你修改嗰講翻佢啲基準唔係 size 先，咁個基準要落肥啲。咁我哋可以唔要呢個企用縮放工具嘅然後咧鎖定高比例都唔鎖定因為呢個要少少變形，我哋需要佢。你將相掣入去。即係係咁，我哋共享入邊你睇一睇喺我哋新建立咗一個叫3D 設計，係3D 設計，係3D 唔係3D 設計，3D 設計入邊3D 設計，3D 設計入邊就係呢度。Oh no！就喺呢入邊，你睇一睇圖片啦，係邊個圖片？都你睇冇錯。呢度係邊個？3D 設計係下面，上邊係最後面，係呢張正面係，我要一個正面，要一個個名要一個正面，我改個名啦，要一個背面，我改個名。正面側面。側邊，我改個名叫正面同埋側邊，係啊。OK。係，咁你可以將呢兩個圖 download 落嚟嘅。好 download 落嚟之後咧，因為而家呢個圖咧喺呢個版下面咁我哋可以同意一下咁我哋將呢個版咧，將個版移落去少少先因為呢個版咧其實係可以前後移動噶嘛。係啊，咁我哋將個版咧，而家要啲左訂睇唔呢個圖，係啊，我哋將個版咧，即係呢一個連件我可以將佢移落去少少，就係啱啱我哋要呢個重合係正面重合嘅時候咧，我先退出編輯先，正面重合嘅時候咧，而家係重合，我將佢移動一個距離，我將佢移動後少少，比方話5mm將佢移後少少係5mm大概係5mm咁我就移動喺張圖片後面啦。移到後面嘅原因係因為我希望我做一個即係做一個圖片大小嘅調整。移到後面未同意先啦。而本身就係佢前面嗰塊板咧，呢度咁細個。如果咁細嘅話，你咪將佢偏差呢個，然後咧將呢一個縮細啲咯，要去縮細。縮細嘅時候咧就唔要縮放工具啦，都唔好鎖定高寬啦。係啊，我哋可以拉大，嘗試將佢變化嘅。另外一個咧就係呢個圖片咧，我哋可以雙擊佢嘅時候咧，可以喺呢個揀全圖像然後咧將佢變成半透明。但係你點樣可以將佢放喺佢後面？點樣可以將佢放喺佢後面？咁樣啦，大概放喺後面，前面咧就係你一係就移動呢塊板，前後移動呢塊板。你退出呢個編輯先，係啊，都再退出呢一個呢張前後移動，你點呢一個位置？上面呢一個咩事點呢一個呢個你睇唔係
係呢一個係嘛？呢一個咪可以偏差移動佢前後距離咯。係啊，而家呢一個你咪用呢個尺寸啊，比如話你移動10mm 啊，呢個咪可以前後移動咯。係啊，5mm 啊。係啊，其實我就想移喺後面咧，就比較容易啲去，移喺後面就比較容易啲去睇到。好啦，然後下一步咧就係我哋要調整呢個嘅大細啦，令到佢睇落嚟遲翻少少啊。點解我哋係冇鎖定長咗少少咧？長少少係好正常嘅，咁我而家要調整少少先，因為呢個設計係一個正方形，咁但係咧佢呢個設計咧就係一個，即係佢 AI 出嚟嘅一個圖咧，一定係同真實情況係爭得比較大嘅。所以咧，我哋呢一個可能實際做出嚟嘅效果咧，點解我縮細咁奇怪？要咁大先得，我哋要咁大先得啊！我拉長係點咁樣拉長？啊？拉長係咁要冇鎖定高係闊刪咗個度，鎖定。係，你要將呢個放喺後面去睇到。啊，你全圖像先啦，全圖像。啊，將佢變透明先。我你決定點發咧？係啊，變透明先。可能呢嚿嘢咧要變成一個咁樣嘅設計先可以，先可以包住呢個。係咪啊？我哋如果有咁樣設計嘅話，即係呢一個吊墜咧，要設計到咁大，你再加埋入邊仲有啲走線啊，仲要放電池。電池我買咗個電池咧，就係同呢塊板差唔多大嘅，7mm 厚度嘅，係啊。所以你要將佢放落去，要一個弧形弧到咁好嘅話，基本上我要擺成咁樣先得啦，係咪啊？係啦，啱啊。同埋呢個camera 咧就可以上下移動少少啊，到時我做嘅時候移動少少啦，可能會咁樣比較好睇啲，係嘛？係嘛？所以最終做出嚟嘅效果咧，應該係呢個效果。係咪反嘅？係咪同你嗰個整反？唔緊要啊，大概就係咁樣咯。咁樣。即係話對齊個 camera。係。camera 其實對唔對齊都唔緊要，啲到時我哋開孔嘅時候咧，可以你呢個都幾好嘅，你呢個，相當於我哋上面可以搞啲按鈕啊。上面可以播。係啊，我覺得培平呢個幾好嘅，做得。我呢個先唔好鎖定佢先。想你配片係咁樣嘅係嘛？係嗰個 camera 對齊。camera 對齊。上少少啦，因為唔想做得咁厚。真係而家係咁。大概就係咁樣。點樣移過嚟喎？呢個係點樣移過嚟啲啊？大概就係咁樣啦。呢個點樣移過嚟？邊個移過嚟？就係草圖樹。草圖移咧要兩個移法。第一你就移呢一個呢一個連件你移呢個連件呢個連件係我哋任意擺噶嘛。但係呢個連件我哋任意擺噶嘛。係。你咪可以喺浮動有件數。係啊，呢係咪浮動咗啦？未。你未浮動啊？你未浮動啊？但係你未浮動啱啱？我唔使浮動嘅，因為啱啱你係已經浮動咗，將佢放喺呢個位置，你加咗好多嘅一個配合關係嘅。有件呢個係邊個？小生呢個。浮動關係咧？你加入進嚟之後冇變到佢位置啊？你直度就加入就係固定㗎。加入就係固定嘅話，咁你就重新做一做啦。因為咧啱啱你嘅呢一個底板，你未加對稱面。
你未加對稱面。咁啊，咁就你少做咗唔少步，不如你喺呢邊做好唔好啊？我哋先向前做咗先。佢俾你過嚟呢邊啦。係，一齊睇住先嚇。等陣係咁噶嘛？好啱啊，係啱啊，佢哋都係啱。一齊啦，一齊。好啦，我哋下一步啊。好啦，咁啊呢個就係我哋正面圖。咁啊，我哋可以右鍵咧，你可以開右鍵，直接打開呢個我哋呢個連件啊。即係你可以打開呢個同意右鍵鍵呢個，打開呢個連件。係啊，呢個連件咧，可以直接喺順白啊，你可以直接睇呢個連件。呢個連件當然啦，我哋就攞咗呢一個圖出嚟啫，係嘛？攞咗呢個圖出嚟啫。好，我哋下一步啊，咁我哋喺呢個地方啊，我哋再有鍵啦。翻返呢個翻返呢個圖先，翻返嚟我哋啱啱個裝備體，你可以撳係啱。翻返嚟裝備體，好，裝備體之後咧，我哋喺呢一個固定殼入邊咧，我哋再升建一個草圖，係執視圖，係呢個係右視圖嗰度咧，我哋生成一個草圖啊。好，右視圖生成個草圖。右視圖先生一個草圖，好，右視圖先生一個草圖，係生成咗係嘛？好啦，生成你生成錯咗啦，你要係呢個編輯佢，否則你生成嘅草圖係呢個裝配體入邊嘅草圖，仲唔係呢個連件嘅草圖，係啊，呢度重新嚟一次啊，係右視。生成草圖啊，咁啊呢個草圖咧，咁我哋攞翻啱啱我哋另外嗰個側面嘅圖出嚟先。工具草圖工具，草圖圖片，係啊，攞翻呢個側面嘅圖出嚟先。同樣係唔要縮放工具啦，冇高寬比啦，然後咧全圖像咧就係咁樣，係啊，都將佢半透明化然後咧，我哋將佢縮細少少先。我哋將佢轉，我哋今日咁樣啦。我哋 camera 喺呢邊，倒轉咗唔緊要，正常嘅。咁你咪雙擊佢之後咧，草圖啊呢度，呢個草圖啊，分析。草圖嘅個圖像咧，係啊，呢個你咪直接點定像啦，直接點緊定像就得啦。大概係頭先咩樣嚇？我哋睇一睇先。呢個 camera 係啊，個係 camera。你可以拉齊少少啊，大概呢個樣嘅。哇！呢個又做到咁大喎，睇下做到咁大喎。呢個係三兩個手最高。你可以拉嗰少少啊。
係有呢個係 camera。係啊，我哋睇一睇個大細啊，呢個係縮短啲，呢個要拉長。大概呢個位置度。啱嘅啱嘅。係咪啊？係啊，我哋咁樣睇下。咁啊，呢嚿嘢咧，如果係咁樣，可能做得唔係咁薄喎，可能做到咁好喎，係咪啊？我哋係啊，因為呢度 camera 喺呢邊，咁樣咧呢度仲有幾個針喺度，我哋包住嗰個針，針仲你要仲要裝電池啊？裝電池，我呢度就留翻一個空間俾佢裝電池。即係我要咁。可能要撳負先得啊，可能要係啊，後面呢個拉大，呢個拉大嘅話，你轉一轉下，你要同呢個差唔多高啫嘛，呢個好明顯呢個側面咧就高過呢個，係呢個大概喺呢個位置係嘛？你呢個差唔多等高嘅係咪啊？咁樣咧，你咁樣睇咧，但係你後面就要拉大少少，係啊，你後面拉大少少，因為呢度要放電池啊嘛，係嘛？係啊，你咁大概咁樣睇嘅時候咧，咁樣就差唔多，高低都差唔多啦，係嘛？高低差唔多，然後咧側面咧就要咁樣啦，係啊，我哋可以放多少少啦，呢個可以前少少，係啊，大概就咁樣咯。嚟睇下，我哋再檢查，呢就係檢查一下，我呢邊都檢查一下。咁啊，呢個就係我哋設計嘅一個基礎咯，啊。好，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希望我哋呢個殼咧係邊度分界線啊？係喺邊個位置去分界？比方我哋因為而家我哋提到咧，我哋呢個我哋同意咗先啊，嚇，我哋先同意呢個唔好編輯先。我哋見到咧，而家我哋即係呢一個 K230嘅板咧，大概放喺呢個位置嘅。然後咧，我哋嘅中點咧、圓點咧攞個圓點出嚟啊！開咗圓點係呢個位置係嘛？呢個係我哋圓點，係啊，我哋嘅圓點係呢個位置嘅。所以咧，我哋畫圖嘅過程當中咧，呢一個係呢一個即係我哋而家嘅呢一個零件嘅圓點就係呢個位置。呢個位置開始畫所以咧，我哋嘅一個殼咧，可能就係呢度開始分半。如果呢個開始分配唔係太好啊，我哋將佢移前少少先啊。我將呢一個佢哋呢一度咧移前啊，我睇下先。我移前嘅話，我直接一係變成0啊，我將佢移到最前。先邊個佢？我係想從呢度開始分割就相當於咧。邊度變成？我諗一諗先啦，邊度開始畫比較好啲？如果從呢度開始畫嘅話，成個呢個咧要移到，成個呢個咧要移到呢度，要移到呢度嚟。你稍微等一陣啊，我哋直接睇下呢邊呢個圖先。呢邊呢個圖點樣去移比較好啲？呢個圖呢個圖嘅話，因為我哋原點係確定咗，原先係呢度。好啦，咁我哋就按照原先喺呢度開始畫啦。要移落嚟少少啊！邊度開始啊？移落嚟少少啊！移落嚟少少都，我睇下先啊。呢個感覺感覺差唔多啊。
差唔多開到2度嚟。呢度咧，我唔知話啱啱咧就係就係呢個位置平衡嘅係嘛？我意思話呢度咧就一係就唔要3mm，直到去到0mm嗰度，去到0mm，去到一個最 basic 嘅位置嗰度。然後咧我哋移動呢一個，移動呢一個外殼，移動呢個外殼去匹配佢，咁樣啦。匹配佢好嘛？咁樣啦。我覺得呢個你匹配得比我好。都差唔多，係啊，上下都差唔多，幾好啊，做得超好啊，超好啊，好啦，咁啊超好嘅咁我哋就咁樣話啦，好唔好啊？我覺得你移動得比我做得好啊，係啊，超好，你睇下，我覺得你呢個我呢個點解感覺？你呢個好大啊！係咯，點解會咁大咧？可能呢個咁大嘅原因係因為我原本呢個就比較大。即係原本呢個就做得比較大，係啊。你仲要配合埋另外一邊個，你呢個縮細啲，咁你嗰個咪唔使咁。你話呢個縮細啲，係嘛？呢個係啊，呢個可以縮細少少，咁樣好嘛？點樣嗰陣時？係呢個縮細少少咁樣，係啊，咁就我可以將呢一個咧，先變成一個先更改下透明度先。咁樣，更改透明度先。咁樣。咁樣畫出嚟，可能我要少少單身係等陣先。我單身放唔落去，我拉大少少啦。我單身呢啲尖角嘅咧放唔落去。好得，我同意。係啊，因為仲要整曲面啊，所以呢個咧，如果我邊改咗之後咧，我呢邊就要可以適當嘅縮細少少啊，細少少。呢個可以再縮細少少。我覺得呢個配合得幾好。我睇下效果先啊。呢個可以，呢個差唔多，呢個差唔多，好，同意啦。咁我哋今日就開始做啦。係啊。咁開始做咧，咁我哋先做幾個曲線出嚟啊，然後咧我哋幫我哋去建立一個成個曲線嘅一個樣先，好唔好啊？好啦，首先咧我哋第一個曲線咧，我哋做呢個正面嘅曲線啊。咁正面曲線咧，我哋留意翻啦，係要喺呢一個要喺呢一個草圖入邊咧先編輯佢。好，我先停咗呢一堂課先啊。